到我好感動嘅位就係，我覺得我終於唔知大家記唔記得 Betty 曾經同我哋講過話，公司都有讚我哋 BHBL team 咧個理念同 Young Living 係好接近嘅，即係覺得我哋咁，所以咧阿 Mary 第一日同第二日佢都係特別去強調，再強調係要行 education，係要去做教育，咁所以咧就係、即係我覺得在場好多人聽到好多個點，可能有啲背後係關於一啲成功嘅秘訣啊，Gary 嘅一啲成功嘅秘訣，其實好多係我哋團隊都係 Betty 同我哋做緊咯。例如 Gary 話要 discipline 啦，要自律啦，咁呢個都係同我哋平時即係教育我哋都係要自律啦，時間管理啦。咁另外都係行教育啦，同埋要喺短時即係唔合理嘅時間要去做一啲嘢，即係唔係慢慢你係好不合。咁我就突然間諗起嗰陣時，我哋成條 team BHBL team 好，大家好團結一致嘅時候，去創舉嘅時候，或者我哋係 champion 團隊嘅時候，就係、我哋嗰陣時 Betty 就諗咗好多計，就係幫我哋，即係譬如誒 20 and 30唔係一個唔合理嘅時間咯，嚇死人咩？係咪30、20個真係黐線嚇死人嘅？咁原來即係我覺得好感動嘅就係我哋一路做緊嘅嘢，即係 Betty 同我哋做緊嘅嘢，其實就係、即係你聽嗰陣時好有共鳴啊咁樣咯。咁然之後咧，第二個 point 就係令到我好感動嘅就係、琴日 Abby 問 Mary 佢話好多人都會。好尷尬話俾人聽，我哋自己做緊直銷啦，或者點解咁多人都覺得直銷係咁尷尬、咁唔好意思咧？咁我哋嗰陣時，大家 Mary 出嚟嗰陣時，我哋影晒相一圈嘛。咁嗰陣時 Mary 咪停咗一陣去諗，佢等咗一陣，佢都要諗一陣先去講。佢話要睇下點樣講先至係令到容易接受。所以有陣時我成日都同人分享嘅時候，究竟點樣出一個分享可以話俾人聽？我哋唔係做 sales，我哋唔係去 sell product，我哋亦都即係最驚就係驚朋友覺得我哋賺人哋錢啊嘛，即係就唔好意思講，或者係自己都唔好意思去攞嗰份 commission 嘅時候，跟住 Mary 就係講咗一句，我覺得係好有力量。佢就係講，我諗有一齊去嘅大家都會好深刻印象。佢就話 MLM 其實好簡單，就係你一個咁平凡嘅人係可以獲得一個唔平凡嘅即係收穫啦，即係等於係收入啦，或者被動收入或者金錢咩都好，每一個人嗰個收入咧都唔同嘅。可能好似 Betty 咁，佢唔係為咗錢嗰個收入，佢係開心嗰個收入。咁可能初初我做嘅時候，我亦都唔係為咗個 commission 嘅收入，我係為咗嗰個自信同埋嗰個自我價值嘅收入。咁有啲人個收入就係健康，有啲人嘅收入就係好多朋友。咁所以原來好簡單嘅就係，總之係好平凡一件事。跟住 Mary 強調唔使諗得咁複雜，就係我哋有 honest 嘅 product 啦，就係因為啲產品係好真㗎嘛，我哋啲產品即係唔使話賣廣告啊，或者吹捧到佢好勁啊等等。咁產品會説話，咁點解咁好嘅 product 就係透過我哋每一個用家，你用完之後。你去話翻俾人聽有幾好咯，就唔係睇嗰啲宣傳海報啊，嗰啲產品印有啲咩成分啊，有幫到身體啲乜嘢？咁其實嗰啲就係 product，就係平時 Betty 嘅叫我哋唔好出嗰啲相，因為嗰啲就係 sales 嘅行為，就係賣 product 講 product。但係我哋係自己成為 product，就係由透過我哋去分享咯。咁另一個深刻印象嘅就係我哋要去揾一啲。即係有陣時，我自己一個局限位就係點樣去揾一啲同行者一齊去做呢個咁好嘅、咁有意思，就係要揾一啲中意講嘢嘅人。可能中意講嘢嘅人就係咁，呢個中意講嘢人唔係嗶哩吧啦講人是非或者講啲乜嘢或者不停講嘢嘅人，係呢個講嘢係願意去講嘢咯，即係願意去開聲講。可能好多用家或者我哋好多 builder 或者好多我哋 BH team 嘅會員，佢哋個個都用得好好。但佢哋就係唔敢、唔中意去講出嚟啊！咁就係佢哋自己收埋用啦，或者係用咗都唔知點樣講出嚟啦，或者唔知點樣分享。所以我覺得要去揾一啲佢都願意講出嚟咁樣咯。所以令到我好深刻印象就呢幾點，同埋見到 Mary 就嚟下個月79歲啊嘛。
咁佢都有提到好多 Gary 嘅，佢就話 Gary 提醒我哋千祈唔好飲汽水，因為呢個汽水咧就係毒害我哋身體嘅。咁所以 Betty 都成日提我哋唔好食垃圾嘢啦，唔好飲汽水啦。咁然之後咧，我嗰日見到 Gretchen 分享點，佢去問 Mary 點樣 keep 得咁好咧？除咗我哋公司，不過原來 Mary 都係唔食甜嘢㗎。咁突然之間我就覺得，唉，咁啊同 Betty 平時同我哋講嗰啲其實都係嗰啲咯，但係你親身喺現場去聽嘅時候，我見到台下，譬如我哋又好好啦，可以聽到佢唱歌啦，聽到佢好幽默活潑嘅一面啦。佢跟住大會就唔俾我哋同佢影相，諗住偷雞去同佢影張 selfie，咁就唔俾啦。但係嗰刻你係好想去即係點講咧？即係譬如以前同 Betty 你唔熟嘅時候咧。大家去見你嗰陣時，可能會緊張啊，或者好中意每一次見你就會同你影張合照，就係嗰個感覺。但係琴日咧就係咪 Emily 主動去攬先嘅咧，定係點咧？總之一個攬咗之後咧，就帶起我哋成村人都可以一齊攬啦。咁咧 Swana 又好好喎，我哋攬嘅時候咧，佢又逐個幫我哋影相咯。咁嗰一刻係好感動咯，所以係好有愛嘅。即係總之大家要。我覺得現場有感覺或者係會有感動位嘅，就係因為你做緊呢樣嘢，你先會有感覺咯。如果唔係，就算如果唔係你去到現場，你都會覺得好搞笑，呢班人喺度佢做緊乜嘢咁樣咯。哦，多謝你非常詳細嘅分享啊！即係實在太好啦，實在即係 at least 你會聯繫到究竟 BHBL 做緊嘅嘢係咪就係公司個大方向咧？即係證明我哋都一定唔會行錯，係一定唔行差踏錯。Anyway 咧，我想講多一點咧，就係咧，其實咧，你哋知唔知道咧？你哋琴日可以出席嘅人咧，其實係背後個意義，其實係嘉許你哋嘅，因為你哋係第一個月即係轉咗新 comp plan 之後嘅人，係達到呢個 GLB qualify 嘅人先有得出席嘅。咁所以即係亦都係即係一個公司嘅一個無聲嘅一個 recognition 嚟嘅，其實係咁啊。點啊？Jolie 同埋 Miko 有冇嘢分享啊？阿 Sylvia 有冇嘢分享啊？Sharona 喺咪度啊？同埋咧，個個都攬住阿 Mary，跟住我就係攬住佢個胸好挺，佢都頂住晒。過往2日咧，其實有好多人都講，哇，點解80歲個胸都仲可以咁挺？實在太過分。係咪佢隻腳係好靚嘅？佢隻腳喺佢塊面度應該擺啲焦點喺佢個胸度。係我先至會留意啲嘢，睇下面都紅埋。我都有留意啊，我都見到哇，又大又挺勁喎。佢其實用咩咧？晒喎，離晒譜嘅真係。塊面咁你唔問下人哋點解70幾歲都咁挺？咁你攞啲秘方出嚟 share 嘛？有問啊，跟住 Mary 話去做運動啊。做咩運動？拜拜做邊類嘅運動啊？唔知喎，佢淨係話佢 exercise，跟住佢走去做咗啲類似啲咁樣嘅動作咯。哦，係好過分。好啦，我哋仲有4分鐘啊，有冇人有其他嘅問題啊？今日阿 Ivy Low 係咪喺度啊？Ivy Low 夜晚唔喺度嘅係咪啊？係咪 Ivy Law 啊？Ivy Low 啊？OK，sorry，因為佢叫佢自己做 Ivy Low 嘅。喺度啊！我回應翻你今朝問嗰個問題啊，我 check 咗啦，係絕對安全啊！仲有咧，原來咧係懷孕嘅時候食 Thiamine 咧去補呢一個iodine 咧，係對個胎係非常之好添喎！原來好啊，多謝你啊！我會即刻落單㗎啦。係啊 Thank you。不客氣。咁啊，如果 in case 今朝冇嚟聽嘅人，即係12個鐘頭前冇嚟聽咧，咁啊，Ivy 今朝問咗一個問題，係講緊佢懷孕嘅時候可唔可以食呢個 Thiamine 嘅？咁我就話我嘅認知咧，其實 Young Living 嘅所有 supplements 都係食得嘅，精油就只係 Clary Sage 嗰陣時 Gary 話過係唔得嘅。Even 有人話咩 Rose 啊嗰啲係唔用得咧，其實。我話俾你聽咧，真係只係得 Clary Sage， 仲要 Clary Sage 而家咧都有話咧，就係話，因為 Clary Sage 就係可以 induce labour 啊嘛，但係現在都有講就係話，原來佢當日嗰個 research 做咧係滴落嗰個
老鼠嗰度啊，佢將佢dilute咗，滴落個老鼠嗰度，然後跟住就發現啊，原來佢有呢一個即係 relax 咗咁樣嗰個 uterus，即係個個叫咩啊？子宮啊放鬆咗，咁所以就係話啊，懷孕嘅婦女就要避免用呢個 Clarisage。咁但係現在開始咧有好多argument 就係咁講，因為好多人都話以為諗住會用 Clarisage 去幫助生產，咁 at least 我哋即係我成日 refer 嘅阿 Melody 嘅嘅生產過程唔 OK 啦，用 Clarisage 都冇辦法啦。Vivian 亦都有講過啦，佢生2胎用 Clarisage 都係冇用啦。咁跟住亦都有 research 做咗，其實咧可能基本上現在係發現 Clarisage 其實都唔會引起呢一個嗰個子宮放鬆嗰個嘅功效咯，咁所以其實有機會都會 Clarisage 都會係安全，但係 play safe 就係梗係唔好揾呢啲嘢搏啦。咁其實係精油係淨係得 Clarisage 係 on the list 嘅。Even 你哋有一個或者 BHBL 入邊有一個好即係話 caution 啊，跟住即係可以即係用啊，咁其實真真正正唔用得就只係 Clarisage， 其他嘢 use with your common sense 係乜都用得嘅。好，我哋最後2分鐘。Amy 有人問問題，我想問定咧，下個禮拜4咧，正係15號嚟㗎，即係同 business meeting 同一日。過往就係完咗9點至10點，就10點打後做 business meeting 㗎嘛。咁講下個禮拜個安排會係都係一樣啦，照舊啦，因為我哋都係10點完㗎嘛。咁當然唔會做多場係朝頭早啦。好，係啊，唔該。好。希望啦嚇，嗱，我希望咧，我喺呢一個斯里蘭卡嘅 internet 嘅 connection 係 OK 啊嚇，因為我女3月去嘅時候咧係完全唔 OK 嘅佢個 connection。不過我女住嘅地方咧，當然唔係我哋住嘅地方，所以我唔 expect 個 connection 係唔 OK 嘅。好，最後30秒咯。今日冇咩人有問題喎嚇，咁 anyway 啦，如果你哋冇問題咧，我都想提醒大家咧，我將阿 Mary 琴晚唱嗰首歌咧，我 post 咗去 BHBL Music Group 嗰度噶啦，咁你哋可以去聽啦，咁另外就留意住 Training Group，我會不斷咁樣將呢2日咧嘅一啲嘅 video sharing 嗰啲嘢會 post 去 Training Group 嘅。咁好啦，我哋時間過得很快啊！準時10點鐘，我哋拜拜啦，下個禮拜4同樣時間再見，拜拜。